今日咧嚟到呢個三鄉萬象郡一期咧，同大家去更新一套大單位啦，1539尺嘅4房2衛。咁同樣咧都係一個全新嘅裝修，再送一部分嘅家私電器咧。咁樓盤至今入伙到而家啦，就大約係11年左右嘅一個樓齡。小區咧亦都係有呢一個標準嘅一個游泳池啦，亦都有呢個類似人工湖嘅一個景觀池吧。係啦，咁小區綠化率咧都係比較高嘅，高達到38%嘅啦，相對亦都係比較舒服嘅一個小區，11年左右嘅樓齡咧，到而家保養成色咧，都係仲好新淨嘅。咁而且我哋呢個位置咧，萬象郡一帶啦，都係屬於一個三鄉嘅成熟片區地段，咁所以咧佢嘅日常生活配套啊、交通配套啊，咁就只需要行出我哋呢個小區門口咧，就可以解決到噶啦。係啦，咁今日分享嘅呢一套大單位係點樣呢？有冇驚喜呢？嗱，接住個鏡頭呢，我哋一齊上去望一望。呢套咧係705嘅單位，就唔算一啲高樓層啦。咁如果中意呢啲矮樓層睇來源嘅朋友嘅話，咁可以睇下呢一套嘅1539尺嘅4房2衛。首先入門口呢個位置咧，呢個位咧係擺唔到鞋櫃嘅。咁擺鞋櫃咧就需要後期自己裝翻起我哋呢一個側邊位。咁佢開間因為達到呢個3.8米開間。係可以擺足夠空間可以擺嘅啦。咁我哋先睇呢個廚房開始。咁雪櫃咧就擺翻呢個位置，擺翻個雙門都冇問題。係細型嗰隻嚇。咁如果話擺好大嘅冰箱嘅話，就需要。可能利用翻呢個位置都 OK 嚇，呢個擺翻個大雪櫃。咁以上見到呢啲全部都係新裝嘅，咁就露頭冇裝啦，就預留咗個位置。咁試試擺啲水壓。都可以啦，呢啲個水壓係夠嘅。生活露台。嚟到餐廳呢個位置咧，一見到呢一張餐台咧就係4人位嘅，咁就比較偏細一啲嘅餐台啦。咁如果屋企人多嘅，可以換一張大一啲，再擺翻落呢個位咧，都係夠擺嘅。個空間係比較大啦，畢竟面積亦都係擺喺呢一度。包括咧我哋入門口嘅左手邊呢個位置，再做多排鞋櫃咧，都係夠嘅。成個開間差唔多接近3.9米㗎啦。咁亦都做咗呢個餐邊櫃啦，全新嘅。咁呢度靠牆呢度咧，亦都係做咗個背景牆。咁見到呢啲梳化係新嘅，有冷氣，差唔多3.9米嘅一個開間嚇。咁就冇電視機，咁做埋呢個電視機呢個櫃啦旁邊嘅。咁台冷氣係 TCL 嘅一個品牌啦。
嗱，呢套單位就朝翻北邊睇翻來源嘅，睇泳池。咁啊，中意游水咧，咁啊由我哋呢棟行去游水都比較近一啲嚇。咁啊，途中咧會有呢個涼亭啦。咁佢個綠化率都算比較高嘅嚇。即係矮樓層咧都有呢個優勢咧，睇出去都比較養眼啦，綠油油。而且咁望出去咧都係通透嘅，係啦。睇翻呢個客廳整體嘅深度咧，有12米幾嘅一個深度。開間嘅話就近3米9嘅一個開間。天花咧都係有少改動嘅，包括邊緣一啲燈帶啦，同埋啲設計啦。地板嘅話就佢用個磚咧就比較大塊，應該係75公分乘以1.5米嗰隻磚。比較大塊，咁尾縫咧都係做埋噶啦。咁啊呢隻係灰色淺灰，非常淺色嘅一個灰色啦。好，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客廳部分。然之後我哋睇睇啲房。嗱，4間房，呢個連廊位非常之深。首先嘅客位，佢標配咧都係裝咗呢個智能嘅馬桶，咁啊乾濕分離。咁啊房間就冇裝冷氣呢啲啦，咁啊裝埋窗簾布嘅。啲房間都唔算細嘅嚇，咁包括呢間房咧，你擺1.8米大床都仲得嚇，擺埋衣櫃呢啲都係可以嘅。咁啊睇出去景咧，同主露台一樣嘅呢度。裝冷氣咧就預留咗位置啦。頭先睇嘅呢間咧係呢間屋最細嘅房，雖然話最細嚇。你擺個米半床都係非常之輕鬆嘅，擺埋衣櫃呢啲。咁例如呢一間啊，佢而家擺嘅做埋咗定制嘅一個衣櫃啦，1.5米嘅床，3邊落床。做咗窗簾，做到頂嘅一個衣櫃啦。好，然之後睇睇最後一間嘅一個主人房。要特別講下咧，就係我哋主人房呢個洗手間咧係特別大嘅。咁馬桶咧就設計咗係擺翻喺呢個位置咧，都係智能嘅馬桶啦。嗱，呢個淋浴區咧就比較大啦。如果係中意浸浴缸嘅話，呢度咧就可以 set 個比較大嘅啲浴缸都得嚇，長條型嘅。即係齋呢一個淋浴區嘅位都有30幾尺，如果計埋呢個飄台唔止添啦，非常之大。咁睇翻呢度咧，主人房1.8米大床，3邊落床，你睇下呢啲空間仲有好多嚇。
咁啊，單位咧就整體咧都係拍完㗎啦。咁以上見到嘅呢一啲傢俬啊，包括冷氣、電器全部都係包含喺入邊嘅啦。咁啊，個售價咧就開價係119.8萬嘅，即係近120,000啦。咁呢個價格咧係可以再傾嘅。咁如果有感興趣唔想揀太高樓層嘅話，呢套咧就不妨嚟睇睇。睇啱嘅話，都係嗰句可以傾價。可以傾㗎嚇，咁啊就關於套單位有疑問嘅話，咁啊歡迎隨時聯繫我啦。咁我哋下期視頻再見，拜拜。